頭先我就喺富豪酒店係咁傾下長毛嗰度啦，我企得好無奈嗰度，一見到長毛，跟住又見到黃文發向住我迎面而過咁樣啊！喺我面前都好大班嘅阿婆行嚟行去，都係佢哋唔係好知做乜㗎。係啦，我首先咧好多謝你哋啦，即係嗰啲30蚊海鮮餐啊、20蚊韓燒都唔去啦，嚟我哋呢個咧生會啦，多謝晒大家啦！拍下手先啦，俾掌聲大家啦！咁啊阿 Ben 都好慘啊 ，Ben 頭先喺屋企 call 的士啦，因為一聽到佢話銅鑼灣咧，大家都即係即刻吸線嘅。咁佢就話佢加500啊，加500，跟住嗰個接電話個司機大哥，唔好玩啦哥哥，係咁啦。跟住就焗住咧，求其行咗幾個字出門口，跟住咧就搭車，咁仲要都未夠喎，搭車搭去地鐵站啫喎，搭的士嚟去到尖沙咀，之後就再轉緊地鐵就去到天后。我頭先都考慮過，我都考慮過喺銅鑼灣搭翻電車嚟銅鑼灣嘅，因為我見到出面有個站啊嘛，跟住後尾又佢又俾我啱啱想搭電車之前咧冇用嘅電車都塞晒，冇辦法啦。咁但係所以辛苦你哋，唔好意思啊，即係遲咗成1個鐘頭咁樣啊。但係咧今日嚟到咧都係祝賀咧就係 Ricky 嘅生日快樂嘅。我哋一齊講生日快樂先，1、2、3，生日快樂！多謝，好啊，多謝晒大家出席我生日會啊！咁啊，門口就喺嗰邊啊。喂嗱，其實咧，今日我哋都有啲嘅流程咁樣咧。係點樣啊？真係講真，我哋真係。我諗住就大唱卡拉 OK 啦，係啊，你一定會有啦。不嬲都知你係唱得之人啦。就唔係我唱，就係我哋你啲 fans，你啲影迷啊，好多影迷啊、樂迷啊嗰啲，好多都係聽迷，韓國啊呢班啦。嗱，依邊就嚟自烏茲別克㗎啦，原來斯洛伐克嗰邊啊，波特迪亞，係啊 OK，咁啊。等陣咧，我哋每啲會分批咁樣咧。嗱，我哋音樂會有一個，我哋知道每一位都係唱歌係能手嚟嘅。你都係能手嚟㗎。我係能手嚟㗎，我係好能手㗎。正能手啊！咁咧，如果大家咧有一啲心水歌，你哋已經諗住要唱嘅咧，嗱，我哋今日咧有呢個大獎㗎。唔一定係唱我哋啲歌㗎。係啊，唔一定唱我哋啲歌，千祈唔好。譬如驕傲。係啊。我有換唱啊，有剩啊，大家咧可以點㗎。嗱，等陣咧經過咗我哋大約係幾輪嘅比賽之後咧，我哋就會選出呢一位咧，就係我哋嘅香蕉嘅歌神啊，或者歌女啊。香蕉歌姐。係啦，香蕉歌姐，我哋啦，或者男女都得啦。香蕉歌姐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OK， 咁啊，大家唔好怕醜，咁同埋我哋會有啲嘅遊戲都同大家玩嘅。遊戲係乜咧？我唔知。遊戲玩嘅遊戲咧，其實非常之簡單。個遊戲係點樣㗎？同大家講下詳情啊！遊戲玩係咁樣嘅，因為咧我哋一玩親遊戲咧，一定會有規矩㗎嘛，係咪先？規矩方面咧，嗱講真定嘅話咧，不如咁樣，我先問一問阿板啦。你覺得個遊戲嘅規矩點定咧？嗱，冇錯，遊戲一定有規矩啦。咁啊個規矩咧，咁啊入邊咧都包含咗咧有5、6點㗎，大家要注意啦。咁啊第一點係點㗎？嗱，第一點咧先嚟咧就嗱，一講親遊戲啦，一定係會有個競技㗎啦，係咪先？係競技嘅話，一定會有個比較㗎。冇錯，冇錯。所以第一，大家千祈唔好覺得輸咗係冇面先，好唔好？冇錯。OK，跟住落嚟你要解釋下遊戲點玩啊，板啊。好啊。嗱，遊戲玩法咧，即係大家呢個話明係遊戲啊嘛。咁啊，但係遊戲得嚟咧，我哋都識得㗎嘛。友誼好緊要係咪？遊戲第二。友誼第一，冇錯。好，正式開始呢個遊戲啦，幫係咪 ？OK 嗱，唔講遊戲點玩住先，講個獎品先。獎品方面咧好豐富啊！獎品不如講阿板講下，今日獎品啲咩獎品送俾大家？嗱，有遊戲梗係有獎品有勝負啊嘛，一定啦。咁啊，應該開開心心啦。咁我即係聽日就牛一啦。咁啊，所以咧都精心咧就係訂咗呢啲嘅禮物翻嚟㗎。OK， 第一份禮物係咩？第一份禮物嗱，如果我話俾大家聽咧，就冇咗神秘感啦嚇。但係我想講嘅就係第二份禮物先，跟住第一份唔係最重要，第二份先係最好嘅，反而嚟嘅。咁啊，第二份禮物咧都唔緊要，因為我哋唔止2份禮物㗎。冇錯啊！嗱，今日我哋準備咗好多好豐富嘅獎品，神秘禮物。冇錯啦，咁咪咁啦。第一份啊，我哋有嗱，我都話啦，一講咗咧就大家知道已有幾多遊戲玩，就係唔想俾大家知道我哋今日流程。真係㗎！好啦，先嚟啦，第一個遊戲啊，板。第一個遊戲。係咩咧？嗱，第一個遊戲咧，先講個玩法先。我哋咧就會分批去玩遊戲嘅。我哋每一批咧都有啲人喺度，咁我哋咧雙方嘅人咧就會對決。對決嘅時候咧，贏嘅就係為之贏，輸嘅就冇得贏啦，佢係咪？所以今日我哋而家準備咗呢個遊戲 ，Ricky 講講規矩。低啲就唔得。規矩方面咧就啲教你好煩啊！唔知人。得啦，唔得。好啦，嗱，其實咧。喺
好，我哋上個獎，我真係唔知啊！我哋上個獎門人啦，我哋上個獎門人啦，係咪？玩口得最深，我最係啊，冇錯啦。咦，撳鐘啊，已經到咗啦，係咪啊？你睇咗啲頭髮㗎係？好似係啦，睇好似係佢啦。嗱，我哋睇下佢都啱啱起鬧完啦，呢個應該好快到喎。哇，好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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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哋有長毛啊，今日特別嘉賓。係啊，甩毛啊！哇！成個起鬧樣咁。冇錯啦，啱啱佢又俾人哋喺為咗嚟一間木區度咧韞住咗，而家終於出到嚟啦。好神偷咁樣。而家嗱，你講翻先，你係個行程點樣先頭先？我哋講咗㗎啦。嗱，因為我好撐正隊咁，頭先你講維園嗰度出發啦，咁啊，阿 Bob 就好早話俾我聽㗎啦，喂，如果你想行多啲路嘅話咧，即係你想遊行參加隊伍咧，你喺天后落車啦，咁我真係聽佢講。即係叫天后落車咁好嚟，佢真係唔妥你喎。我真係喺天后落車。傻仔嘅真係。我喺好無緣無故嘅情況底下加入咗撐正隊、撐普選嘅隊伍。跟住側邊有啲阿嬸同埋阿叔喺我側邊係咁同我講起鬧啦。跟住前面有個靚仔同啲擰住面，喂起鬧起鬧！但係真係好多人。我第一次嘅，可唔可以？你知我第一次我中意小朋友啦，我第有史嚟第一個冚白走啊！好熱，低能喎！我頭先行嗰條路，你講下先啦，好遠啊！我講嘢。